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數師傅 PS1 時間啦，呢條數講啲咩嘅呢？嗱，就係講一啲咧關於面積啦、周解啦同埋百分數應用嘅混合題嚟㗎。呢條題目一開始咧俾咗一個咧農田嘅平面圖俾我哋㗎。A 部分問啲咩呢？ Find the area of the farmland， 叫我揾翻咧呢個農田咧嘅面積啦。嗱，點樣咧計咧呢個農地嘅面積咧？其實我哋咧直接咧用分割法就可以噶啦。咁你見到咧就係呢個圖啦，有一個咧平行四邊形啦，同埋一個咧直角三角形俾咗大家噶。咁點樣計啊？咁平行四邊形當然就係底乘高16乘8啦。好啦，加呢個三角形個底咧就係16加8括住佢啦，成個高咧係18啦，再除翻2。嗱，留意咧佢係底乘高除2啦。嗱，然後點啊？計都係1/18啦，加嗱括弧裏頭咧變咗有24啦，後邊咧18除2係9啊，所以變24乘9啦。咁計到128加216啦，最後計到農田嘅面積都係344啦，平方米嘅。嗱，B 部分問啲咩咧？就係咪平行四邊形嘅面積啦，佔咧整塊農田咧嘅百分比係幾多咧？咁嗱，英文就係話 What percentage of the area the parallelogram of the whole farmland？嗱，點樣做咧？一開始寫翻咧所需百分率啦，對 required percentage。嗱，然後啦，其實頭先 A 部分咧，我哋知道咧平行四邊面積係128啦，成塊農田面積係344啊嘛。咁所以就344分之128啦。留意題目問我哋百分比，所以咧小朋友乘翻100% 喺後邊。嗱，化簡之後啦，點咧？嗱，先約簡啦，變到43分之16啦，乘100%。然後啦，變做1600係分子啦，43咪分母咁多 percent 啦。將佢咧轉翻咗一個大份數，就計到咧37又43分之9個 percent 啦。嗱，睇睇咧 C 部分 ，Fence will be built around the farmland except the entrance。嗱，就係話除咗入口處之外啦，農田嘅周圍咧都會加建圍欄。The cost of building the fence is $90 per meter。嗱，如果建造圍欄嘅費用啦，每米係98蚊。Find the cost for building the fence， 叫你計翻呢，就係咧建造咧圍欄咧嘅費用啦。嗱，好啦，點樣做咧咁咧開始咧寫翻個題解啦。Cost of building the fence， 咁中文就寫建造圍欄嘅費用啦。然之後點啊？嗱，留意個圖啦。Entrance 入口處嘅地方我哋唔計嘅，我哋逐條逐條咧計嘅邊加咗佢先啦，就係6加16加11加8加30再加18，就括住佢。嗱，呢啲位置咧就係咧需要咧加圍欄啊嘛。然後咧成個弧裏頭加咗之後咧，外邊乘翻98，計都係89乘98啦，計啦8722蚊嘅。嗱，去到咧最後一部分啦。If the bill is over $8,500, 5% discount will be given。嗱，如果咧帳單啦超過8500蚊嘅話咧，就會俾啲顧客咧5%嘅折扣。嗱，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咧比原本平5%。Can the farmer get the discount？ 好啦，究竟呢個農夫可唔可以獲得折扣呢？ If yes, find the new cost of building the fence。嗱，如果得嘅話，就揾翻咧建造圍欄嘅新成本。嗱，點樣做呢？嗱，建造圍欄嘅新成本 new cost of building the fence 係點樣呢？嗱，首先喺 C 部分咧，我哋已經知道咧個費用係8722蚊，咁一定咧多過8500啦。於是乎咧，即係話點啊？可以咧享受呢個折扣啦。咁咧成本點樣計咧？就係將原本8722啦，減翻原本嘅5%，即係減翻8722啦，乘5%。嗱，計算到咧就係咧8722啦，減咧436.1嘅。嗱，最後咧計到幾多咧？就係8285.9啦。多謝大家睇我哋嘅片啦。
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咧俾身邊嘅朋友啦。祝大家學業進步啦，同埋咧入到一間理想嘅中學，考多班咧好嘅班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